Hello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Easy 今日嚟到呢間餐廳食飯，係位於士嘉堡區嘅留一手火鍋。今日我哋好榮幸受到佢哋嘅邀請嚟到食嘢，喺一個乍暖還寒嘅天氣打邊爐，零舍有 feel 啊！點解今日我哋會受到邀請？因為有好介紹，佢哋喺4月2號嘅時候推出一連串嘅優惠啊！為咗慶祝留一手4月週年慶，佢哋推出一連串嘅優惠，其中一個亦都係我哋非常之喜歡嘅係乜嘢呢？就係一個和牛或者係海鮮嘅任食火鍋，價錢係59.999。溫馨提示，呢個價錢係不包括湯底嘅。至於呢一個和牛任食，又或者係海鮮任食嘅火鍋，包括啲乜嘢呢？留意我哋熒光幕打出，除咗話基本菜單嘅嘢可以任叫之外，咁當然係任飲啦。凡親喺個 menu 上高見到 all you can drink 呢個 sign 呢一個嘅標誌，都可以選擇任飲嘅。咁當然牛肉又或者海鮮有啲乜嘢正嘢呢？我哋邊食邊同大家講。溫馨提示，如果你哋係2個或以上嘅朋友嚟呢度食嘢嘅話，食呢一個和牛或者海鮮任食火鍋，咁喺呢一個 group 呢一組別嘅朋友裏邊咧，全部都係需要係揀一款，即係話如果你4個人嚟食和牛或者海鮮任食的話，咁你就要選擇啦，到底你哋4位朋友係叫晒和牛啊，定係叫晒海鮮啦？點咗鍋底就嚟攞一啲前菜啊、生果食住先。另外嘅優惠只限於士嘉堡門市，由而家開始，佢哋就會推出一個午市 All You Can Eat，特價係26.999，係包鍋底同埋小料台。咩嘢叫小料台？就係出邊攞醬汁，有啲水果同埋一啲嘅前菜嘅地方。咁如果想知道有啲咩食，就睇我哋以下熒光幕打出啦。雖然我哋叫咗個火鍋底係辣嘅，同埋係正嘅，但係汁醬梗係唔少得啦。我哋今日2個人嚟食飯，我哋就叫咗2份都係和牛任食。到底有啲咩食呢？除咗基本菜單之外，當然係佢嘅重頭主打，大家嚟望一望啦。和牛係包括咗有和牛牛小排、和牛牛肩肉同埋和牛上腦。咁所有嘅和牛都係任食嘅。咁為咗拍攝好睇，我哋除咗話叫咗和牛之外，我哋就問咗店家可唔可以俾一啲海鮮我哋睇下。如果大家嚟食嘅時候都可以見到海鮮嘅實物啊嘛，咁佢哋就俾一小份量嘅海鮮俾我哋睇到。咁大家可以望下，到底海鮮方面有啲乜嘢呢？係包括咗有鮑魚、翡翠螺、生蠔、阿根廷紅蝦，哇！呢個蝦好大隻，同埋有帶子。食火鍋，除咗知道啲咩食之外，火鍋湯底都係不容忽視。點解我個口喺度食緊嘢？因為食緊啲前菜。好啦，咁既然今日我哋嚟到留一手火鍋，佢個湯底實在太多得嚟揀啦，而每一個湯底我哋都好想叫啊，唔使擔心，我哋叫咗一個係3格湯底，包括咗有豬骨湯、麻辣嘅，同埋有冬陰功。今次可以滿足我哋3個願望。話呢個冬陰功湯底咧，頭先我淥牛肉嘅時候發覺有啲海鮮喺裏邊，我話咦，點解冇理由咁快我哋落咗啲海鮮㗎？原來佢冬陰功湯底都有少少嘅海鮮嘅，分別有蝦、有蟹柳同埋仲有一隻青口，不過嗰隻青口而家唔知去咗邊。頭先第一個 round 我已經食晒3款嘅牛，好好食。咁當然啦，你話係咪一個腍滑嘅話，佢都係屬於軟熟同埋係腍嘅。但係滑唔滑，因為佢油脂分佈唔係十分太多，都有嘅。咁但係都係覺得，我覺得食得過咯，好食。所以我唔再同大家講啦，繼續食。
早輪我哋多倫多嘅市民享用咗一段時間嘅 tax break，係咪好開心呢？而家留一手火鍋將會係將呢個 tax campaign 再次回歸，由4月2號至到4月30號，到門市購買套票5張，可以享受免稅優惠，每次一人只能使用1張，不過一單可以多個人使用。Voucher 使用時間係2025年嘅5月1號至到10月31號。無論係和牛任食或者海鮮任食，除咗話係包括咗個基本菜單之外，就當然如果你揀和牛任食就係和牛嘅任食啦，海鮮嘅任食就係海鮮嘅任食啦。之餘仲有包括一個叫 premium， 咁 premium 係包括咗啲乜嘢咧？就係有一流無肚呢度，鴨血、響鈴卷。同埋糯米糍粑，暫時我哋未叫，一陣間再補翻俾大家睇。之餘，頭先咪講咗有無限嘅任飲嘅，咁都係嗰句啦，無限任飲都要睇翻個菜單上高。如果有 all you can drink 呢個 sign，就係無限任飲嘅飲品啦。我對於呢3款嘅和牛都好滿意。首先講一講呢一個，佢叫做牛肩上腦。咁我頭先 Google 咗到底係咩咧？就譯做話一個牛肩胛肉。咁大家睇到啲雪花咧都係有嘅，當然唔可以話同啲好 top grading 嘅和牛嚟到比較，但係我呢個雪花我都覺得係滿意嘅。咁頭先我錄咗之後咧，都係入口都係腍嘅，滑我都覺得佢屬於滑。咁當然唔係話即係好豐富雪花嗰種嘅滑度，或者叫做入口即溶。咁喺呢個上高就揾唔到嘅。咁講真啦，你59.99仲係飲食，我都覺得係真係冇 complain 嘅，完全收貨。好啦，咁啊講埋隔離呢個。呢一個係和牛牛肩肉，咁呢個咧望落去雪花冇咁多，但係佢嗰個質地同嗰個頭先所食嗰個和牛上腦有少少分別係咩咧？呢個係嚟得實淨啲，但係佢唔係鞋口，只不過佢呢一個係有啲質感嘅，有啲咬口嘅，我都覺得係好好食。咁至於呢個牛小排。和牛嘅牛小排，頭先我錄落去嘅時候咧，佢就散晒。其實而家夾到已經散噶啦，但係個質地都唔錯，只不過係唔會話錄完之後係可以成塊成形，就同頭先嗰兩個就不一樣。咁至於嗰個口感咧，都係唔錯嘅。除咗主角和牛之外，仲有基本菜單，我哋就叫咗幾樣嘢。呢個係蝦滑，都係好好食㗎。除咗蝦滑之外，仲有魷魚滑。正確嚟講係墨魚滑先啱，我成日將墨魚同埋魷魚撈亂。仲有呢一個黑魚片，都係好好食㗎。食嘢咧，除咗每人嘅口味不一樣之外咧，就係食法都唔同。咁頭先我有機會同店長姐姐傾偈啦，咁我就問佢你有冇試過呢個海鮮啊？佢有啊，試過啊咁。佢就俾個小貼士我，就係食有某幾款嘅海鮮咧，就要點乾料就特別好食。包括啲咩咧？係包括有鮑魚、蠔同埋帶子。咁好可惜地，個蠔同埋帶子我食完啦，咁剩翻個鮑魚。好彩我咬咗一啖嘅時候，都可以聞到佢攞呢個貼士。咁啲乾碟係啲咩咧？包括咗有啲花生碎、砂糖同埋有一個係乾，好似辣椒粉啊，唔係好記得嗰個真正嘅名啦。但反正係乾料乾碟啊，佢哋叫做。咁我呢度咧就咬咗少少鮑魚就唔俾大家睇啦。咁而家就剩翻有少少嘅半隻嘅鮑魚，點下係唔係真係正如佢所講話好好食先？嗦嗦聲咬落去，跟住有砂糖都幾得意喎。首先講講個鮑魚嘅質感咧都唔錯，起碼佢腍啊同埋煙韌我都覺得幾好食喎。同埋有花生碎咧好香。溫馨提示：如果大家係中意飲冬陰功湯的話，亦都會叫呢個湯底的話，當你錄嘢食之前就試下個湯先，因為我哋頭先都忘記咗同大家講，不過我哋做咗就係個冬陰功湯同埋個豬骨湯都係 very good，好好飲啊！咁當然啦，麻辣湯底你就唔會就咁飲嘅，但係就都係好味道嘅。咁至於我哋一路錄嘅時候，咁當然啲湯會係揮發啦，同埋一路慢慢減少啦。咁姐姐幫我哋加翻個豬骨湯底嘅時候咧，係咪豬骨湯底咧？可能係啦，咁而嗰個嘅冬陰功湯咧，我諗加咗3-4次之後，都依然係好濃郁啊，所以我覺得佢哋個冬陰功湯係好飲嘅。如果中意飲冬陰功湯的話，可以試下。
呢度啲和牛起碼佢係腍，同埋我好中意啲肉係淥完之後仍然係一片㗎，唔係似啲肉卷咁淥落去嘅時候都係散㗎。我覺得呢個係 OK 好食嘅。今日我哋叫咗嘅係和牛任食，所以我要主打和牛。我哋已經叫咗好多輪唔同嘅和牛位置，咁即係其實呢3個位置啫。好啦，而家叫咗多一份呢一個，即係再追加呢個牛小排。我會覺得點解會再影咧？頭先就冇影啦，因為頭先忙住食嘢啊嘛。同埋我覺得呢一款即係呢一盤啦，叫做個樣好似好過頭先我哋食嗰幾盤嘅牛小排咁樣。即係我相信都係睇下你嗰嚿肉切到去邊個部位就邊個部位啩。甜品時間而家叫咗呢一個，亦都係食咗一啖係咩咧？就係糯米糍粑，佢都係屬於 premium 嗰度，即係換句話講喺呢個餐裏邊都係任食嘅。點埋啲紅糖食，好好味。頭先我已經咬咗一啖啦。佢好食仲有咩咧？炸都係乾身嘅，即係唔會油咪咪咁樣，同埋咧佢裏邊係糯米啊嘛，煙韌煙韌咁樣，好香糯。唔黐牙，好好食。今日我哋喺留一手火鍋試食咗嗰個和牛火鍋，係相當之滿意。原因係咩咧？佢雖然話叫和牛，但係和牛都好多唔同嘅級數，好多唔同嘅 grading，有日本和牛、美國和牛、澳洲和牛等等。咁當然啦，59.99蚊，我自己覺得一定唔會去到日本和牛噶啦。咁但係如果呢個價錢又係任食又食得飽，佢嗰個質素亦都唔太差，起碼佢腍滑咧就都唔可以講得佢好滑，但係唔係好肯定嘅呢一樣嘢。佢淥完之後咧，起碼都一片片，唔會係碎濕濕咁。啊，唔係，除咗個牛小排之外，我會比較3個裏邊咧，我會最中意食嗰個和牛上腦。咁亦都問咗姐姐，到底係邊一個部位咧？佢就話好似豬頸肉嗰個位置咁樣樣，應該係個牛嗰個頸嗰個位置，個膊頭再對上少少嗰個中間位。咁所以就係油花比較係多少少，咁相對嚟講亦都係腍啲。咁我會覺得3個裏邊我最中意就係嗰個部位。大致上都係嗰句啦。如果以咁嘅價錢，我都覺得係食得好滿足。起碼唔係一啲刨出嚟嗰啲肉卷咧。唉，而家啲擔心係翻唔到轉頭食嗰啲肉卷，因為今日真係食得好滿意。多謝留一手火鍋個店長可以俾咗一少少嘅海鮮我哋試，即係起碼如果海鮮任食的話，我哋都可以呈現喺大家網友面前。咁至於海鮮嘅質素，大致上都同大家講講啦。個蝦嗰度咧，我食落去係一咬落去都唔覺得係啲乜嘢，但係慢慢食落去嘅時候咧，發覺佢個肉質係 OK 嘅，即係但係佢唔係爽彈嗰種質感，但係起碼叫實淨。但係有一個非常之美中不足嘅地方，其實係咪美咧？一般啦，但係有一個係非常之不足嘅之處咧，係咩咧？好多沙，我一路食一路嗦嗦聲，啲沙好緊要啊！咁另外仲有係帶子啊，帶子方面咧就佢原先就係比較大啲，咁淥完之後咧，佢縮水嗰個程度啦，個百分比咧都幾緊要嘅，我哋會覺得。咁食落去咬落去咧，佢都唔會話係有啲好腥啊，或者係唔好食嘅嗰種感覺，但係比我想象中佢唔夠實淨。至於個蠔咧，雖然佢唔係好大隻，但係起碼佢都係脹卜卜，冇腥味，咁但係都係有少少沙喺裏邊。咁另外仲有咩咧？嗰個花螺啊，我哋會覺得咁多個海鮮裏邊咧係最好食嘅，起碼佢爽口同埋係腍，唔會話咬唔到。鮑魚咧，我會覺得如果計個質感咧，佢係最好食嘅。加上就係店長教我點樣食，即係點個乾碟嚟食係最好食嘅。但係如果你話有冇鮮味咧，我真係食唔到啦。咁大致上都講晒啦，關於嗰個海鮮嗰度。咁我哋點解我哋食牛肉咧？因為我哋之前都未食過海鮮，唔知道如何噶嘛。最主要係個人喜好，因為我哋係好中意食牛肉嘅，咁所以今日就咁嘅選擇啦。重複一次，呢一個和牛或者海鮮任食係4月2號開始。咁至於至到幾時，我暫時都未知。所以有一切任何嘅疑問，關於價錢啊，至到幾時啊，或者係點樣優惠啊等等咧，最好嚟到留一手再問清楚店員咧。咁我相信會更加清楚啦。我哋今日真係食得好飽同埋好滿足。
如果係以數量計咧，我哋今日真係食咗好多好多，因為我哋主攻就係嗰3款嘅和牛。但係如果講品種咧，我哋亦都唔係食得好多款式，因為頭先我咪講咗咯，無論係和牛或者係海鮮飲食的話，就係喺個和牛或者海鮮作為基礎之餘，佢本身個基本 menu 嘅嘢都可以任叫啊。咁所以都係嗰句啦，如果講品種，我哋真係好多嘢都冇食啊今日，但係淨係食和牛。都食得好開心。再一次多謝留一手火鍋今日邀請我哋嚟試食，希望你哋中意我哋嘅分享。如果你哋喜歡我哋今日介紹的話咧，就希望你哋可以俾多啲 like 我哋，繼續支持我哋 Easy 發掘多啲嘅新嘅題材同埋啲咩優惠，第一時間盡快同大家去分享。如果喜歡我哋呢條片的話，當然希望你哋將我哋條片俾你朋友見得到啦。希望佢哋可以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， 撳埋隔離嘅鐘仔係最好啦，有新片唔會錯過啊嘛。我哋下次再見，希望再去第二個地方食嘢同大家分享，拜拜。